哋係中小企嘅老闆，唔好以為做小生意微不足道。喺香港100間企業之中，就有98間係中小企。你同我都係當中嘅一份子，撐住香港60%嘅打工仔同佢哋嘅家庭。個個都叫我哋做老闆，但從來冇人教我哋做生意。為咗要做好盤生意，真係費盡心力，有苦自己知。打工仔唔容易明白做老闆嘅處境。喺過去嘅艱難日子，你已經轉咗行，唔再做老闆，定係探索新出路，喺另一個行業再起飛呢？有人話唔想打工就去做老闆，但係生意唔好，老闆要一力承擔，感覺好孤單。唔好以為做老闆一定掂，壓力大講唔出口。有幾多人會明白我哋嘅掙扎？中小企老闆要將生意做好，最大嘅力量嚟自耶穌同埋同路人嘅支持。喺公義樹，我哋中小企小老闆聚埋一齊，有共同嘅話題，好有共鳴。經歷緊生意起跌嘅，有同路人同你分擔，彼此關懷同埋支援，一齊分憂，一齊祈禱，靠住耶穌一關過一關，生意路上不再孤單，令我哋重新得力。呢度有好多過來人，佢哋走過生意嘅高山低谷，俾到我哋好多寶貴嘅實戰經驗，啟發我哋做生意嘅智慧。呢度有先行者同導師喺領導同管理方面啟導同拉闊咗我哋嘅思維同眼界。有人話信耶穌同做生意拉唔埋，聖經教導同生意融合唔到。其實耶穌唔單止喺教會，佢喺我哋嘅生命同生意之中。喺公義樹，我哋打好做生意嘅基礎，將聖經嘅價值觀同信念實踐出嚟，將耶穌俾我哋嘅機遇同資源好好管理，做個生意好管家。我哋呢班中小企基督徒生意人，帶住使命做生意。公義樹推動使命營商，唔係口號，而係實實在在踐行喺生意之中。我哋帶住使命營商精神，提供優質產品同服務，以誠信經商，貨真價實，將祝福帶俾同事、合作夥伴，傳到社會每個角落。